尊貴嘅業主阿龍生嘅移動嘅2901，要地呢啲工人係咁抹，係咁抹，好光滑。嗱個手嗱，唔係做會啊，唔係做戲啊，係咪冇灰咧？所以真係 OK 喎。大華膠樓咧延伸到呢度就係呢度，唔會話減咗一半嘅，係做晒佢嘅。咁啊呢個櫃咧做真係冇花冇架，冇花冇架，馬桶做好晒，所以啲業主咧真係識揀嘅。係玉帶環腰，風水好，同埋咧可以望到咧成個中島咁樣嘅。 Hello，大家好，我係 B 家堂，我係 B 一盧商。好，今日過到嚟咧大華好一康高景花園啊！咁啊，我哋買得非常之好啦。呢個盤嚟講，惠陽最平大裝修嘅項目，而且咧有升級嘅會所，所以好多港客咧其實就選咗呢個樓盤嘅。咁啊，大華御庭咧都揀得唔少。咁啊，呢個樓盤咧因為平咗成半價，所以咧中意性價比嘅就揀咗呢個樓盤。係啦。咁啊，推咗1號樓、2號樓，依家成交咗145位。咁可以講咧1/3咧都係我哋嘅業主嚟嘅嚇，呢個咧真實嘅憑證嚇，攞埋錦旗，攞埋獎杯，同埋咧阿黃總都有數據嘅，呢啲冇得吹水啊嘛嚇。咁啊呢個樓盤嚟講真係非常之好賣嘅嚇。咁啊上次咧我哋咧喺呢一個大華高景花園呢度咧就拍咗咧1連4集嘅呢一個咧跟進業主嘅呢個裝修。咁啊好多嘅業主啊點讚啦嚇，咁啊其實咧成交咗咁大嘅呢個量咧，其實咧全部拍晒咧就唔現實嘅。咁啊上次咧就真係揀咗幾位業主咧係真係日日發信息嚟話想睇嘅嚇，咁啊揀咗4套，咁啊拍咗1連4集嘅呢一個特輯。咁啊今日過到嚟咧，其實咧又係跟進翻呢4套單位啦。咁啊我哋想咧就係因為上次咧拍咗咧就係稍為咧有少少嘅1/3嘅裝修做緊，咁啊依家嚟講咧經發展商嘅了解嚇，咁啊依家咧就差唔多嘅咯喎，咁啊佢哋講咧就下個月嘅月中咧就可以咧做到咧呢一個咧開荒補潔，即係搞衞生啦，同埋佢哋集團自己內部嘅驗收。而家係年契交樓啦，所以講咧依家個風險進度咧非常之快㗎啦嚇，咁啊我哋咧依家咧又去到個現場咧去突擊翻呢4套我哋業主嘅1000尺家，直接咧打開門咧。再次更新翻俾大家睇翻佢有咩變化啦，同埋我哋業主咧睇到咧，梗係開心啦。嗱，可能我哋業主咧依家咧都睇緊呢條片嘅，所以咧我哋咧持續幫業主咧係更新翻佢個1000尺家嘅呢一個咧裝修嘅進度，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關注呢個樓盤仲未買嘅嚇，咁啊我哋呢個樓盤咧持續有咩新嘅政策啦，都會更新俾大家。咁啊依家咧我哋咧馬上過到去1、2號樓啦，去翻嗰4套單位，咁啊過到呢4套單位咧睇翻佢有咩工程嘅變化啦。依家跟我行。好，咁啊上到嚟2棟啦，咁啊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嘅尊貴嘅業主阿龍生嘅2棟嘅2901，咁啊上次過嚟拍咧仲打緊個線槽嘅，嗰啲地磚都仲未鋪嘅，咁啊今次咧又嚟睇翻啦嚇，好又嚟睇翻，哇個裝修進度真係好快喎！佢而家地磚全部鋪晒，今日係5月嘅25號。即係下個月月底收樓，咁其實係月中咧，全部都做好晒嘅。大家睇個狀態。而家整體開荒補潔咯。係咯。啱先都睇到咧，個大哥同阿大姐咧喺搞緊衞生，初步嘅嚇，咁啊大家睇到啦嚇，咁啊有人施工緊啦嚇。好入嚟睇翻，嗱呢啲牆灰咧全部線晒嘅。係啦。咁啊呢度咧個智能對講機裝上去就得啦嚇。咁啊呢個櫃咧，呢個訂製櫃咧做好晒咯，好快喎。係嘛？咁啊呢個趟門咧做好晒，嗱啲包裝仲未拆嘅。係啦，到時咧開荒補潔先做。係啦，好。咁啊呢度嗱上下櫥櫃咧幾乎做晒，全部貼晒板，幾乎做晒㗎啦。係嚇，咁啊大家睇到啦嚇，呢啲水喉咧全部接晒㗎啦。啊，咁啊呢啲洗碗機咧喺呢度。嗱，呢啲爐頭啊、洗腦機全部放呢度。全部對應老闆牌嘅洗碗機，遮入去得啦。嚇，咁啊呢個咧抽油煙機。嗱，老闆牌嘅抽油煙機，老闆牌抽油煙機，即係呢個上下櫃咧做好晒嘅，咁啊燃氣灶咧，同埋啲洗碗機咧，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咧就裝上去得啦。所以工程進度真係好快喎嚇。咁啊啱先咧，阿黃總講咧，6月15號佢哋集團咧就會針對呢啲大裝修嘅自己內部驗收，驗收咗咧就會請一個咧開荒補潔，即係搞衞生嘅公司，統一全部搞乾淨，就可以咧6月底交樓㗎啦。冇錯，6月底就可以交樓。所以依家對應翻我哋上次拍嘅片嘅進度，再次睇翻依家嘅進度，幾乎係完成嘅2/3有多。係咯 ，OK 嘅。你啲牆身全部鋪晒，全部做晒嘅。嗱，要地呢啲工人係咁抹，係咁抹，好光滑。嗱個手嗱，唔係做會啊，唔係做戲啊，係咪冇灰咧？所以真係 OK 喎，佢個工藝真係得喎，精工品質。踢腳線同埋佢啲磚咧，呢啲縫咧都做得好實嘅。係，攞條罅，我多咗條罅咁樣咯。唔會多，唔會少咁樣。同埋啲插蘇咧，全部做好晒。嚇，好，趟門咧係有嘅本身。3節鐵添，係呢個係3節嘅，可以褪多啲，呢度多啲位角。咁啊呢度咧露台咧一樣係鋪晒磚嘅啦。所以 OK 喎，真係掂喎。嗱個景啊真係無敵嘅。
所以所以啲業主咧真係識揀嘅。係玉帶環腰，風水好，同埋咧可以望到咧成個中島咁樣嘅，所以真係非常之靚嚇。個景觀開揚啦，同埋望到一線河景啦，好主要係正。冇遮擋。最終冇遮擋。係嚇好，咁啊再次調個鏡翻嚟，嗱唔使多解釋，完全係可以接近收尾㗎啦嚇，可以接近收尾㗎啦嚇。臨近收尾階段。好，睇一啲房先。好，咁啊睇一個洗手間。嗱，洗手間咧，嗱呢個鏡櫃同埋個櫃做好晒嘅。咁啊，龍生咧可以睇到啦。就立上去就可以手留。係啦，呢個洗手盆笠上去就 OK 啦。好，咁啊呢度係馬桶都裝咗嘅。淋浴區嗱馬桶裝咗啦。嗱，阿龍生可以睇翻你啲千尺家啦。馬桶裝咗，同埋同啲五金咧都上咗㗎啦。五金上咗，同埋呢個門咧仲會拍包裝嘅，仲會拍包裝。係。好，咁啊呢個咧小夜燈做好晒。同埋呢啲磚咧地腳線全部做好晒，相當靚仔。好，咁啊睇呢間房，好，咁呢間房咧就爭咗咧鋪呢一啲咧木紋地板，係啦，咁啊依家做好晒呢一個地基嘅處理咧，找平，係啦，找平，然之後咧鋪一個咧防噪音嘅面，即係防噪面，然之後咧嗰啲防噪防水全部做一次咧就貼磚，貼呢一啲咧仿木紋瓷磚就得 OK 啦，砌得非常靚，個飄窗做好晒，咁啊呢個咧個景觀係同主人房一樣嘅。咁啊呢啲牆咧同埋啲插蘇就做好晒㗎啦，全部做好晒，好非常之正。咁啊呢間房咧接近收尾㗎啦，就係啲木地板咧攞過嚟鋪上去好，咁啊呢個靚姐喺呢度搞衞生嚇。好，咁啊睇呢間房先啦第二間，咁啊一樣咧都係鋪晒呢啲木紋咧地板咧。呢個最後一步喎，呢個最後一步㗎啦。咁啊飄窗做好晒啦，同埋呢度都係望河景㗎喎。係啊，非常之正。三個房間都望河景。三個房間望河景，好正好，咁啊呢度咧就相當係個茶室啦，又或者雜物房，又或者咧做個保姆房都得嘅。咁啊一樣咧都係鋪晒呢一啲木紋嘅木地板啦，咁啊個景咧都係望河景嘅，一樣都有河景嘅。茶室你都望河景，有山景，好正好，咁啊睇主人房呢個靚啫，嗱搞緊衞生好，咁啊主人房咧一樣咧都係爭咗啲木紋地板鋪上去就得啦。咁啊呢度咧係主人房嘅專屬嘅衣帽間，咁啊到時咧自己咧做翻一個訂製嘅衣櫃就 OK 啦。套廁，好套廁咧嗱，大華交樓咧延伸到呢度就係呢度，唔會話減咗一半嘅，係做晒佢嘅。咁啊呢個櫃咧做好晒，真係冇花冇架，冇花冇架，馬桶做好晒。咁啊呢啲五金咧上咗噶啦，咁啊同埋呢條地帽咧做好晒，下沉式嘅，OK 嘅好，咁啊個門咧做好晒啦，呢間鏡頭咧鋁扣板天花吊頂做好晒 ，OK 嘅好，咁啊呢度咧全部做好晒，就係搞衞生同埋鋪埋，因為咧佢要清掃咗咧先至去做，慢慢貼上去，慢慢貼上去嘅，所以咧依家咧就係請咗個姨咧，全部個衞生搞好次先，慢慢貼上去，咁啊呢個景咧正到暈啊，好正，一樣咧與陽台嘅方向係一模一樣嘅，直接望晒一線嘅河景。好，咁啊阿龍生可以睇到你1000尺嘅家咧，幾乎係完成晒咧2/3有多㗎啦，非常之正。咁啊依家咧就係4間房貼晒呢一啲木紋嘅木地板，就可以進入一個咧全面嘅大清潔，就可以交樓啦。所以龍生你揀啱呢一個大華高景花園咧係點嘅？我哋咧亦都感謝大華呢個地產俾到精工品質。預期可以做到交付，咁啊依家睇到呢一個施工嘅狀態咧，我哋非常之有信心，對得起呢個業主亦都係咧係我哋咧揀呢個樓盤作為主推咧更加有信心，後期嘅貨咧我哋更加有信心去推介俾香港客。咁啊仲有一個咧尊貴嘅業主咧，不如呢條片咧就長少少啦，我哋再次拍多一套，再次拍一套咧加埋入去，再次睇翻我哋下一位尊貴嘅業主稍後見。好，咁啊到咗25樓啦，我哋有位尊貴嘅業主咧叫黃生買咗2501嘅，咁啊出到嚟，其實咧大家睇到咧呢間83方嘅已經係做好晒啦，鏡頭已經望到，好呢走廊都全部做晒，走廊做好晒，同埋佢啲保護咧做得好好嘅，保護做刮花咗，咁我哋尊貴嘅黃生2棟嘅2501好入嚟睇翻嗱02咧，我哋另外一位業主嘅。咁啊，呢個咧就唔詳細拍啦，因為驚條片太長。咁啊，大家睇到咧係一樣嘅狀態，2/3有多，全部都係收尾階段。好，咁啊呢位咧就我哋嘅尊貴業主黃沙單位2501啦，咁啊冇花冇假啦，啱先拍咗係2棟2901，依家係2501好，入嚟睇翻，嗱，依家從呢個施工狀態咧同啱先係一樣嘅，一模一樣，一模一樣，櫃做好咗啦，
全部呢一啲天花吊頂做好晒啦，係發牆呢啲救命鐘啊、插蘇啊、鋼切弱電箱、強電箱做好晒嚇。咁啊呢度個櫃啦、趟門啦、地磚啦，全部做好晒。好，上下廚櫃大家睇到啦嚇，呢個咧就係花崗岩鋪上去就得啦。係啦嚇，依家就爭一塊咧，因為訂製塊嘅嘛，花崗岩過到嚟鋪上去，洗碗機擠上去，燃氣灶同埋咧老闆牌嘅抽油煙機3件頭啊！我哋經常講啊，去到差唔多2萬蚊噶啦嚇。自己買要啊。好喺呢度，老闆牌過嚟啦，都係老闆牌老闆牌一樣嘅，老闆牌嘅抽油煙機啊，老闆牌嘅抽油煙機加埋洗碗機已經喺呢度啦，現成噶啦，裝上去，師傅過到嚟裝上去就得啦嚇。好。咁啊，睇翻呢度啦，嗱，所有嘅插蘇做好晒，所以呢個真係預留舊插蘇咯。係咯，真係係2、3、4、5都有，係咯，5隻，嗰邊仲有隻添喎，有隻真係得，真係得啊！所以我經常講成功嘅裝修係多好少啊，唔好拉排插啊！嗱，睇到啦，啊呢度咧全部做晒通鋪噶啦，係全部做晒嘅瓷磚噶啦，嚇個景係一樣噶啦，嚇，因為29樓咧同25樓咧個景係一樣嘅，係咁啊，我哋咧因為跟 V 家咧有個好處，可以咧執到靚樓層。執到靚樓層，係咯，因為啲靚貨咧，可以申請我哋都可以申請到靚樓層嘅嚇。好，咁啊，大家要區別呢一個細節啦。第一個靚價，第二個咧最主要買個靚樓層。如果唔係靚價，你揀到個差嘅樓層，其實都冇必要。買到可以自己中意嘅新嘅單位。好，咁啊呢度第一間房，嗱，一眼見到咧，啱先個姐姐應該落咗去搞緊衞生嘅啦。係啦。咁啊依家咧等緊工人過嚟咧，鋪晒呢啲木紋嘅木地板就得啦。嚇，咁啊飄窗做好晒啦 ，OK 嘅。嗱，鏡頭已經望到啦嚇。咁啊呢個門咧裝咗上去嘅，呢個咧保護膜都仲未撕嘅喎嚇。好，咁啊洗手間啦，嗱，阿黃生可以睇翻你心愛嘅千尺家啊，衣櫃收納式嘅，做好晒呢個鏡櫃，咁啊同埋呢個櫃咧嚇，整一正面。係啦，花崗岩一嚟啊，咁啊呢度咧洗手盤就笠落去就搞掂啦嚇。好。咁啊馬桶咧一樣都係裝好咗，所以真係大華嘅速度真係快喎。見到好開心喎！琴日我哋參加咗呢一個大華悅庭嘅呢一個咧誓師大會首批次嘅交付嘅誓師大會，非常之有士氣。咁啊呢度咧都做好晒咯，真係非常 OK 喎。所以自己嘅裝修公司係真係可以管理得到咯，同埋時間可以把握得到咯。嚇，咁啊呢度咧就第二間房啦，做好晒，就係爭啲木地板嘅啫，飄窗做好晒。個門裝好咗，插蘇全部做好晒嚇。呢個單位咧就106方嘅4房嘅單位，可以咁講，鋪晒呢啲木紋瓷磚，將上嗰個三件土可交流㗎啦，係啦，清潔晒。係啦。咁啊，大家睇到啦，呢間房咧預留你做房嘅，所以有做插蘇嘅嚇。咁啊呢啲咧線灰咧全部都線晒嘅嚇。咁啊上面咧都預咗你裝空調，所以都有一個插蘇嘅喎嚇。咁啊呢度咧係完全預咗你做一間房，又或者咧迷你倉啦、雜物室啦、紀念室啦。咁啊呢度咧主人房嚇，咁啊主人房咧一樣都係鋪木地板得啦嚇，咁啊呢度個衣帽間嘅位置啦，所以呢個樓盤好賣打動嘅客嘅咧，最主要係咧佢主人房有個獨立嘅衣帽間，係啦，唔使即裝改造，就本身係一個位置係咁樣嘅，所以咧係好難得，喺香港更加難，因為咧要加齊70-80萬，有啲貴嘅可能加成球嘢先有衣帽間，喺呢度加幾萬，加2萬蚊搞掂啊！好咁啊〜黃生可以睇翻你千尺家咁啊大家睇到啦，呢個收納式嘅鏡櫃一辣過嘅，做好晒，插蘇做好晒，呢個櫃咧等一個洗手盤嚟得啦，馬桶裝晒，5金配件做好晒，個窗本身係有嘅嚇。好咁啊呢度咧內扣板啦，個門咧嗱一樣都係未拆嘅個保護膜，好新淨，好新淨啊嚇。好咁啊插蘇做好晒啦，啲牆身一樣都係非常之正啦。嗱大家睇到啦嚇。好，插蘇做好晒，啲牆全部線好晒。呢邊都有個，兩邊係長頭櫃，兩邊角。係啦，預咗你床頭櫃嘅3邊落床，上面嗰盞燈咧就交付，到時咧自己裝翻，因為拉咗線㗎嘛，自己裝翻個靚嘅嗰個水晶燈啦，都 OK 嘅嚇。飄窗做好晒，個景觀亦都非常之靚嚇。好，咁啊，再次鏡頭調翻過嚟，我哋去到個客廳咧，同大家總結一下。哇，真係咧大華真係個速度喎，所以咧我哋之前咧。係一路咧，對於呢一個咧大華兩個樓盤本身都係好有信心嘅，因為佢入到嚟惠州咧，佢真係要打開呢個惠州嘅市場嘅口碑，同埋咧首批次交付咧，佢哋集團咧都非常之重視，都係大響有檔。同埋最重要嘅，佢呢兩個樓盤都係賣俾香港客，所以咧香港客係比較高要求嘅，所以咧都特別視呢一種嘅法律嘅意識都非常之高嘅，同埋佢哋咧中意嘅呢一種產品，對於佢呢個樓盤嘅認可咧，亦都係對於佢哋大華嘅認可，所以佢哋非常之感謝香港人信任佢哋，佢都回饋翻呢一個精工品質同埋準時交付嘅呢一個信心，呢個保證俾翻香港業主。所以講咧，作為我哋真係保質啊！作為我哋咧
主要賣香港客嘅公司嚟講，做香港客嘅公司嚟講咧，我哋更加有信心對於佢哋後期嘅貨，因為我睇到咧嗱，依家嚟講到期時交樓咧，應該嗰個收樓報告咧就唔會話成篇文章咁樣啦。我亦都對於呢個大華嘅產品非常之有信心，個客都可以開開心心過嚟收樓。係啦，係啊。咁啊依家咧就提前咧幫業主過嚟咧睇一睇個裝修進度啦，睇一睇佢個工藝啦，完全 OK 嘅咁我相信咧我哋嘅業主過到嚟收樓咧，亦都係非常之開心，開開心心咁樣。笑口常開。係啦，咁啊希望咧呢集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啊同埋咧我哋仲有2位業主嘅，不如下一集咧我哋再次拍翻呢2個業主嘅1000尺家，又作為一集俾大家去睇翻咁樣啦咁啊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啊如果大家想喺呢個惠州買惠州置業，惠州喺惠州安居樂業咧，可以用到地鐵通行1個鐘嘅時間600幾蚊一尺，帶埋呢種精光品質嘅，真係呢個樓盤又有景又開闊。有山有水，真係非常之適合，最主要有升級會所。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助到大家所以揀惠州咧，惠州特別精彩嘅呢個盤咧，我哋主推嘅，非常之平靚正，好多業主過到嚟咧，第一時間就買咗噶啦係啊。咁如果對於大華御庭高景花園有興趣，馬上打以下電話674000605。咁下集咧繼續拍我哋業主嘅1000尺家，希望大家記得收睇關注啦、點讚啦同埋轉發啦，希望幫助到大家。我哋出團見，拜拜。